有冇嘢想分享？有冇嘢想問？OK，冇啊，我就盡快就入咗去嗰個PowerPoint 裏邊。我想問下大家又見唔見到呢個 logo 喺度啊？見唔到啊？桌面嗰個應該見唔到，應該。OK，good，應該冇噶啦。OK，咁啊，進入去 PowerPoint 先。OK。嗯，我聽朝就會坐7點半機去 Edmonton，咁就我諗5點零鐘起身啦，我諗5點半啦，5點半去到機場啦，五點之前起身啦，咁所以今晚一定要早瞓嘅，咁啊去到嗰邊就10點零鐘啦，跟住直接由機場去酒店，去嗰個比賽個場地，因為其實酒店都未 check in 得到嘅，3點先 check in。咁我去咗，我12點鐘就會 polygraph。polygraph 有啲人問我，喂，polygraph 做咩嘅咧？呢個係 WNBF 嘅傳統嚟嘅，咁佢有個測試咧，就係測謊啦。OK，咁就睇下你有冇食用即係違禁物藥物啦咁樣。咁啊 WNBF 咧個規矩就係十年你只要係 natural 嘅話就得噶啦。OK，10年之前發生啲咩咧？佢唔理，10年之內咁樣就要去做嘅。咁其實我5月已經做咗一次嘅。咁佢話：喂，唔得喎，要做多次喎，因為隔咗6個星期。咁啊冇辦法啦，要做多一次啦。OK，咁我覺得都 OK 嘅，fair 嘅。咁贏咗嗰啲咧就會做多次 doping 嘅。OK，尿液測試嘅就係咁樣啦。咁啊。聽日都好忙啊！聽日12點就polygraph 啦，跟住1點零鐘第一次 spray tan 啦，5點半就 team meeting 啦，跟住8點半夜晚再做多一次第二次嘅 spray tan 啦，即係隔咗6個鐘頭再做一次啦。跟住第二朝十點半應該就比賽㗎啦，到我嗰場啊，因為之前就係 body build 先嘅 body build，跟住就做 classic physique，跟住就到 man physique 嘅一樣嘅流程。跟住我諗俾到2點零鐘啦，跟住我就會坐7點半機，夜晚嘅夜機翻去 Vancouver 噶啦，咁所以呀，咁啊變咗我有空檔嘅時候啦，即係星期日就應該冇乜空檔噶啦，咁啊星期六都有啲空檔時間嘅，咁就可以睇下你哋嗰啲 training record。OK，otherwise 咧就等啦，一個字等。OK，就係咁樣啦。咁你哋照 update 就得噶啦，OK。好，就咁。嗱，依個 fly 咧，cable fly 咧，我想咁樣嘅，隻手咧盡量係保持直嘅，盡量係保持直嘅。大家你可以睇下，嗱，盡量就保持直嘅，唔好有任何曲嘅，隻手唔曲嘅，盡量保持直嘅。Focus on the stretch and then pause it here。OK，喺個 center 呢度咧，squeeze your chest as hard as possible。OK，得唔得？打開 stretch and then go。咁咧打開嘅時候咧，會發覺咧隻手咧係向咩啊？向下嘅，去到個 shoulder level，好似做緊 lateral raises 咁樣。不過咧隻手咧係向下嘅，向住7點嘅方向，向住個7點方向嘅，見唔見到？深呼吸，hold 住道氣，跟住然後落嚟，去到邊度咧？喺個身體前邊多少少嘅，咁已經好足夠噶啦。OK，又唔好太埋。OK，又唔好太開，呢個就 high to low 嚟嘅。OK，得唔得？high to low，keep 住嗰個 concentration 喺個 chest 嗰度嚟嘅。其實你幾時會 feel 到個 chest 咧？基本上第一二下你已經開始 feel 到個 chest 噶啦。你唔好諗到 last 嗰4、5下先 feel 到個 chest。last 嗰4、5下咧，其實就係個 pump 嚟嘅。OK，你會 feel 到 lactic acid 啦。OK，咁就係啦，唔好等到 last 先feel 到個 chest，同埋成個過程就算做12至15下啦，1分鐘60秒，其實應該差唔多完晒噶啦。就我見到有啲運動員咧做到成分半鐘啊，分半鐘 is too long，too long。1分鐘到其實已經好夠啊。如果你多過1分鐘嘅話咧，可能個 weight 太輕，太輕，太輕。OK，就係咁樣。
cable fly 就係咁樣啦。其實 machine fly 都係一樣嘅啫，都係1分鐘到嘅啫，唔會做得太過遠嘅。咁嗱，squat 咧，squat 我就嗱因為咧，我頭先冇 video，可能喺後邊。squat 咧，如果有啲運動員咧，佢哋做唔到 full range motion 嘅 squat 咧，我會要求佢哋做 heel elevated。有啲運動員咧好衰嘅，佢因為個 dorsiflexion 嘅問題咧，就算着咗 weightlifting shoes 咧，佢都係 squat 唔到去 full range 嘅。Ideally 個 hip crease below parallel 嘅。OK，push the knee forward。如果個 knee push 唔到 forward 嘅話咧，多數個 hip 咧就會去得太後啦，個人就會 lean forward 得太多啊。咁所以咧，有啲運動員係需要做 heel elevated 嘅 squat 先做到佢嘅 full range 嘅。Ideally hamstring 要掂到個 calf 啦，with neutral spine 啦，and squat below parallel，咁係最好嘅。咁你話喂唔係喎，真係做唔到喎，咁點算咧？Secondary 嘅 exercise 就係 front foot elevated 嘅 split squat。split squat 係好重要嘅。split squat 又稱為 single leg squat。OK，咁就可以 improve 你嘅 dorsiflexion 啦。OK，同埋 improve 你個 range of motion 嘅。咁呢個都係可以去做嘅。即係你可以同一個 program 裏邊咧，就可以做兩個動作啦。第一個 for strength 嘅，可能係3 set 8下，3 set 8至10下啦，或者5 by 5啦 for strength 啦。之後第二個 exercise 就係可能3 set 10下。但係咧，我做 split squat 咧，如果真係要改善嘅話咧，最好就落到最 bottom position 咧，pause 1 second，然後先上嚟，就唔好落即刻彈上嚟。OK，去到 full range 先上嚟。咁啊，順便提一提嗰個 Bulgarian squat。你見我啲 video 啦，Bulgarian squat 咧，全部都係 full range 嚟嘅，落晒去嘅。即係後面嗰隻個膝頭哥啦，輔助嗰隻腳咧，盡量個膝頭哥咧都係掂到個地下嘅。你話我唔係喎，個 bench 太高啊，掂唔到啊，咁唔緊要。你揾啲嘢墊一墊個地下去啊，墊高少少，咁你可以達到個 full range motion 嗰個感覺。或者個 bench 太高嘅話，揾啲嘢係你啱，你做得到嘅。尤其是其實點樣為之做得到咧？你要做 calf stretch 嘅時候，因為大家都會 stretch 嗰個 quad 四頭肌啦，或者個 hip flexors 啦，其實都會 stretch 嘅。其實你一定要做得到 full range，你先可以做得到個靚嘅 Bulgarian squat。OK。就係咁樣啦，咁咁我哋要調教佢啦，調教最好做到 full range。因為正常嚟講 working leg 咧做 Bulgarian squat，因為我哋 ideally 前邊嗰個 working leg 應該要去到 parallel 嘅，去到 parallel 嘅，OK，parallel to the floor 嘅，OK，就唔好 above parallel，OK，就呢樣嘢大家要緊記啊。應該我哋會有 squat 嗰啲 video，deadlift 嗰啲 video 嘅一陣間。OK，咁就嗱 seated row 同埋 one arm row 咧，盡量咧都 focus 喺 stretch 你嘅 lat， 打開你個 lat， 我哋叫 stretch， 即係少少 protract 嘅 shoulder， 打開去，即係好似男仔咧做front lat spread 咁樣咧，打開個 lat 去 ，OK， 打開個 lat 去 stretch， 無論你係 seated row 又好，T-bar row 又好，都好，乜嘢都好啦，打開個 lat 去 protract 個 shoulder， 然後帶個 elbow 去條腰嗰度。engage 個 lat， 跟住 slow eccentric。當你做 eccentric 嘅時候咧，有啲運動員就好快咁樣放手啊。其實咧，你一定要諗住 eccentric 嘅時候咧，好似有啲人咧同你鬥力咁樣拉你向前，咁你同佢鬥力，你同佢鬥力嘅時候咧，你就能夠 engage 你 lat 多少少啊。即係所以我做 seated row 嘅時候咧，我做 seated row 我係唔做得重啊，絕對唔做得重。咁上個禮拜都講咗啦。我唔係因為個重量而令到我個 RB 去到10，而係我點樣可以令到嗰個背闊完全地 fit 咁樣，因為呢個情況令到佢個 RB 去到10，連最後嗰下拉都拉唔到為止咧，就真係 RB 10啦。就唔係因為個重量。OK，呢樣嘢好緊要，好緊要嘅。咁啊，成個 time attention 應該譬如做12下度啦，大概50秒至1分鐘度啦。做 seated row 嘅話。OK， 唔好30秒就做完10下咁樣咯，咁啊太快啦，記住。OK， 記住，做背係好難練嘅，背係好難練嘅，咁所以，但係都係我哋嘅弱項嚟嘅，都要俾心機去練多啲，無論你係做緊 single arm 又好，two arms 又好，OK，
就係咁樣。譬如點解要做 single arm 咧？再講埋先。點解要做 single arm？single arm 因為你一邊大一邊細，或者一邊個感覺強啲，一邊感覺弱啲，最好做 single arm，咁就會比較好啲啦。OK，就唔好因為哎呀趕時間啊，要快啲完成，要做兩隻手咯。最好就即係 single arm 做 single arm 嘅好處嘅。總之就 OK。譬如你做chin up pull up，咁你一定要兩隻手啦，係咪？就係咁樣。咁啊，我覺得做 unilateral 嘅 exercise 就好有個好多好處嘅。OK，跟住就嗱，好多運動員咧都係 leg press 啊 head squat 咧就落得唔深嘅。我希望你哋咧可以落得深啲，即係好似呢啲運動員咁樣啦。呢啲話 Jonathan 啦，咁佢落得好深嘅，佢落得好深，大家可以睇下，落晒接晒嘅，接晒嘅。OK，真係個大髀要黐住個 chest 然後先再推嘅。咁你又躲得深嘅話咧，喺 bottom position 嘅話咧，你會 feel 到個 hamstring 同埋 glutes 係 stretch 咗嘅。你未必 feel 到嘅，但係你要 feel 到 stretch，你要 feel 到 stretch，你唔係 feel 到 contraction，你 feel 到 stretch 上嚟壓嗰下咧叫 concentric，你就會用個四頭肌去壓佢上嚟噶啦。OK，得唔得？就係咁樣啦。咁啊，另外就Ricky 就做 head squat 嘅，head squat 呢度都好重啊，每邊100 kg。嗱，見唔見到 full range 嚟嘅？見唔見到啊？full range 嚟嘅，個 hamstring 掂到個 calf，然後先上嚟嘅，都係 squat below parallel 嘅。OK，見唔見啊？squat below parallel，hamstring 掂到個 calf 吹上。呢個高度咧，隻腳擺幾高咧？你哋自己決定。有啲人咧，譬如我咧，我中意擺高啲嘅，即係我就唔需要 push the knee forward too much，因為我平時做 high bar back squat 啊，做 front squat，我個 knee over the toes 已經好多噶啦，已經。咁我喺 head squat 咧，我專登咧就擺翻高少少，就唔需要 focus 喺 knee over the toes，但係個 range of motion 都係一樣嘅，都係一樣嘅，就係咁樣咯。OK，咁啊，依個你自己 play around 嗰個高度。OK，你哋自己去調整，或者喂，咁你哋會你再問呢一個問題，喂，企幾闊啊？如果你經驗好嘅話咧，你哋自己調節。如果經驗唔好，初階嘅話唔知咧，hip width 就需要啦，就足夠啦，hip width。咁你問我，喂，腳趾向前定腳向外啊？Head squat 咧，睇你自己啦。如果你落個 range 咧，如果你係落到深嘅話咧，其實向前亦都得。如果你話落得唔深嘅，少少八字腳，亦都係可以嘅，少少 external rotation 又可以。但係如果你隻腳 external rotation 嘅話咧，呢個膝頭一定要跟住個腳趾同一個方向，就唔好隻腳趾就向咗 external rotation，但係個膝頭就向前，咁亦都係唔好嘅。好嘅，記住同一個 direction 咧係最理想、最理想嘅。咁咧你會見得到嘅，有啲運動員咧，佢哋落得唔深嘅話咧，唔係因為你有問題，係部機嘅設計問題，所以咧又會有啲運動員咧，佢會咧擺個 yoga block 喺個 shoulder 嗰度，或者再墊高埋個 platform 去咧，咁個 range of motion 就會多好多。咁呢個就係要靠你自己，因為每一個 machine 嘅設計都唔係 tailor-made 噶嘛，咁所以你哋一定要諗辦法，諗辦法啦。因為我唔喺度啊，諗辦法令到自己可以去到 full range of motion 為止，得唔得？OK 嗱。記住啊，我成日都講，成日都 repeat 同一樣嘅咧。呼吸同埋 bracing 係一個 skills 嚟嘅，一定要學，一定要學，尤其是做 heavy lifting。我應該擺咗 deadlift 嘅嘢喺度嘅。嗱，阿 Jeffrey 呢度好輕嘅啫，但係佢150磅到嘅啫，去做三餅315。OK，膊頭打開，你見唔見到啊？係咪好清楚膊頭打開啊？膊頭打開做咩啊？Engage your lat，個 lat 係保護個 spine 嘅，即係嗱，我嘅 deadlift 咧唔同其他 powerlifting 嗰啲唔同啊，我係唔做 run back 噶，我係唔做 run back 嘅，因為大部分 run back 嘅運動員咧 run 下咧就傷晒噶啦。咁點解 powerlifting 嘅運動員會有少少 run back 啊？因為佢哋 train 咗20年都冇事嘅話咧，呢個係佢嘅 style 嘅話咧，有得去，但係你哋唔係啊嘛。OK，咁我嘅 deadlift 嘅技術就係用 weightlifting 嘅技術去做 deadlift。OK，咁咪變咗你哋見到阿 Jeffrey 嘅技術咧，好標準嘅。嗱，擺低 reset bracing engage，跟住然後上嚟。OK，得唔得？
每一下停一停，reset，深呼吸，brace，engage，同一時間做 brace 同埋 engage 所有嘢，engage 咩啊？你嘅 letter 同埋你嘅 mid session engage，然後先上嚟，OK 得唔得？呢個叫 conventional deadlift 得唔得？或者我哋叫 clean grip 嘅 deadlift。另一個加加160啊，160呢個 sumo deadlift 嚟嘅，boom，跟住慢慢落，好少嘅啫。Conventional 同埋 sumo 有少少分別嘅，sumo 咧個人就會比較 upright 啲嘅，OK，隻腳梗係闊啲啦，係咪？膊頭打開，嗱呢個佢就 engage 咗啦。Astonis 佢條腰咧係 neutral spine 嘅話咧，我覺得已經係 OK 噶啦，OK，咁你話係咪好 perfect 咧？可以再靚少少嘅。再靚少少，再加埋嗰個 engage，其實佢已經 engage 咗咧，就不過佢冇刻意做出嚟。OK，跟住 Jonathan 呢個155嚟嘅。OK，155下都係啊，每一下擺低停頓，跟住 pump 個 hamstring，膊頭打開，見唔見到？膊頭打開 engage 咗 let，跟住慢慢落翻落嚟。OK，pump 個 hamstring，搭膊頭打開 engage 咗 let，that's it。I like it. Yeah，記住 engage 咗背，engage 咗 lat，engage 咗 lat。其實你當你做 sit row 啊，lat pull down 嘅時候，即係點解 chin up 啊，lat pull down 啊，sit row 咁緊要咧？點解個背咁緊要咧？其實係幫助你去做 strength training。OK，唔係淨係得個體字啊！哇，我要 body building，我梗係要好靚嘅背，好闊嘅背啦。其實 for strength training 都係好重要嘅。你冇背闊嘅話咧，基本上你做 squat 同 deadlift 都會難好多。咁呢啲 deadlift 我覺得係標準嘅。咁我專登即係俾你哋可以參考一下啦。OK，嗱，呢個人仲勁，Daniel 佢嗰日咧4餅冇帶手帶啊，冇帶 straps。mix grip 去做嘅，咁我冇所謂啦，即係間唔中 mix grip。我平時我唔會 suggest 你哋做 mix grip 嘅，就因為佢冇帶手帶，所以就所以就咁啦。同埋好衰嘅呢個衰仔，佢就成日着對跑鞋，因為佢係長跑人嚟噶嘛，即係佢跑 full marathon 嘅人嚟嘅，跟住佢轉做bodybuilding。咁咧嗱，跑一個 full marathon 嘅人都做到4餅噶，OK，咁所以係都幾勁嘅呢條友仔，OK，所以咁樣啦。咁呢個Ricky 3下172，佢差唔多180磅噶啦，而家係咪？OK 啊，呢個，yeah，你見到佢啦，條腰都係好靚好直嘅，pump hamstring 然後就上去嘅，咁呢啲都係靚嘅 deadlift 嚟嘅，靚嘅 deadlift。咁啊，靚嘅 deadlift 即係咩咧？rep 同 rep 之間真係 reset 再嚟，reset 再嚟，reset 再嚟，bracing 同埋 breathing 兩樣嘢嘅啫，記住。咁靚嘅嘢一定要俾大家睇下。OK，有冇問題？對於deadlift 有冇問題？有冇人有問題？冇啦，應該係嘛？冇人有問題啦，應該。OK，咁就嗱，咁我都就同啲運動員啦，OK，傾過嘅。譬如你哋都可以同我傾嘅。譬如我哋 train 咗一段時間啦，咁有啲可能冇咩 target 嘅，冇乜目標嘅。咁我就係 for lifestyle for health 嘅。你同我講，OK，我依排我就係 maintain 住嘅啫，我 maintain 住我嘅 physique 嘅啫，我就唔諗住比賽，唔諗住減嘅，我淨係諗住 maintain 嘅啫，即係 just train for health，for long term 嘅 lifestyle 嘅。你同我講，咁啊變咗咧個 program 嘅變化咧，可以玩多唔同嘅嘢咯，即係唔係淨係做 bench press 啊、squat 啊、deadlift 嘅。咁啊，可能我會再加翻少少 cardio 落去嘅，譬如 rowing 啊，因為平時你哋可能冇乜時間做 cardio 啊，咁我會有啲 skipping 啊、box jump 啊嗰啲加落去咯。OK，咁或者可以做多啲唔同嘅 exercise 落去，亦都可以。OK，咁你話唔係喎，我要 for strength 嘅，咁我就 focus on strength。OK，都係嗰幾樣嘢啦。squat 啦、deadlift 啦，甚至乎 weightlifting 啦。OK，overhead press 啦、chin up 嗰啲叫 strength。OK，多數會係 after body composition 先會做 strength 嘅啫。即係譬如可以 trace 個321啦，
OK，即係 1 RM trace for 3 RM、2 RM and 1 RM，或者 beginner 咧就係一定係 body comp 噶啦，一定要 body comp。咁我都同大家講咗，大家一定要即係 get lean 咗先，然後先可以再 先可以進入去 gain phase 啊或者 strength phase。咁啊，body composition 係即係大家都訓練都係想即係 get strong and get lean，OK，or stay lean。咁呢樣嘢都好緊要嘅，即係我諗男仔做 in body 又好啦，其實 in body 最好噶啦，OK，around 10% 啦，around 10% 啦，係咪？around 10% 或者最好就去到 under 10% 咁咪最好啦，咁咪 get lean 啦。咁譬如你上到 gain phase 嘅時候，都係我諗 12 to 14啦，最多噶啦 maximum。OK，我依個係最好嘅。咁你話喂唔係喎，我想比賽嘅，無論咩比賽都好。譬如Jeffrey 佢又會玩 pickleball 比賽啦。咁Adrian 嗰啲又 boxing 啦。咁雲嗰啲就會係 rowing 啦。有啲女仔嘅就會去跑 marathon 嘅喎。OK，咁Daniel 啦就 bodybuilding 啦。Ricky 又 classic physique 啦。Jonathan 又可能 man physique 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目標嘅。咁你同我講，咁我哋就會去 target 嗰個目標，OK，得唔得？即係咁樣，咁啊算咗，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program 喺我哋嘅手裏邊嘅，基本上，咁啊根據你哋嘅目標去 design 啦。就算你哋啲學生都係咁樣嘅，你啲學生。係咪個個人都係 body composition 咧？或者過咗 body composition 之後係啲咩咧？減完磅之後啦，減完肥之後啦，咁會係啲咩咧？咁我哋要傾嘅喎，要傾喎。下一步係啲咩？唔係話 body comp 完咗就完嘅喎，完咗你唔使 maintain 啊，完咗 maintain 先難喎，係咪啊？即係好似阿 Brian 嗰啲學生，喂，影完相啦，係咪就咩都完咧？係咪都咩都完結咧？Of course not。OK，梗當然唔係啦。咁下一步係啲咩咧？咁我哋要即係坐低慢慢去傾。究竟你想點先？其實最重要就係唔好翻去 body comp 之前嗰個佢哋啊，係咪咁樣就好大鑊、好大鑊噶啦？OK。有冇人聽過呢個啊？今日無啦啦彈咗呢個餐單出嚟喎，呢個咁嘅嘢有冇人聽過啊？有冇人啊？有冇人聽過呢個啊？人哋話 Blackpink 都採用呢個飲食方法喎，咁犀利喎。OK，我就未聽過啦。OK，我就未聽過啦。OK，咁啊佢做咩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冇咩特別嘅，基本上。都係控制卡路里，但係好低、好低、好低嘅卡路里，可能講緊600個卡路里，講緊600個卡路里，跟住女仔啦，其實女仔 under 1000咧都係好低噶啦，under 1000都係好低，佢仲要係600個卡路里，OK 就係咁啦，但係用係 last for 2個星期嘅啫，last for 2個星期，OK 咁就基本上係冇卡食啦，最主要都係 protein 啦，冇鹽冇油冇糖，OK 就係咁樣啦。咁佢都係以 high protein 為主，基本上其實等於 high protein diet 啦，但係 cut 晒所有唔等使嘅嘢，拎走佢咁解嘅啫。基本上就係咯，就咁樣。我諗佢哋話食2餐半嘅啫，基本上係2餐半，同埋要飲係飲咩？飲水同埋飲齋啡。That's it。OK，咁其實咩齋啡都唔係咁好嘅，都係我諗1至2杯啦。我自己嘅話，如果你話喂係咪真係 for long term，一定唔係 for long term 㗎，2個星期嘅啫，咁啊一定係冇得飲其他無謂嘢㗎啦，汽水啊、果汁啊嗰啲冇得飲㗎啦。OK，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學生一定會同你講嘅，喂教練，我咁樣做得唔得啊？唔係唔得嘅，你跟得到咪得咯？你跟唔跟得到先？OK，因為如果你咁樣做嘅方法，一定要係自己 food prep 嘅，一定係自己 food prep 嘅，冇可能出街食嘅。即係等於你2個星期冇得出街食即係冇呢2個星期冇得出街食2個星期，有冇人做得到先？做得到你咪做咯，2個星期係啊，減得到減幾多啊？減好多㗎，5公斤啊，即係10磅到啦。OK，短期內減10磅。2個星期，咁如果你肯付出嘅話呢，
咁咪得咯，係咪啊？係啊，600卡路里嗰一日喎。OK，有幾多人做得到咧？我諗真係要，我諗呢啲咁 extreme 嘅 diet 咧，多數係你會揾好多錢，有人俾錢好多錢你先會做得到嘅，基本上係。我話俾你都聽，我覺得咧，我即係我咁講啊，即係係如果做到嗰啲就係一係就根本冇時間食嘢，咁冇時間食嘢咁佢咁忙啊，冇時間食嘢咪發酵你咯。咁如果嗰啲成日都要去玩嗰啲人，其實2個禮拜對佢嚟講好難，3日都好難啦，唔好2個禮拜啦。，yeah man，三日食1200卡路里，唔出街食，哇！初頭頭嗰2日啦，哇，好過癮嘅，覺得，我覺得自己好勁。跟住第3日之後咧，哎呀，而家我又忍唔住食咗包薯條啊！即係呢啲，其實如果唔得嘅就咩都唔得嘅，如果係得咧，其實咩都得。同埋我發覺佢哋嗰啲方法其實都係，即係所以我覺得咧，嗰啲營養師咧成日有係啲係有啲蠱惑嘅，即係佢成日都係講 weight management，係佢唔係講 fat loss 嘅。你係，你你你睇下嗰啲營養師唔會同你做measurement 㗎，佢講入嘅啫嘛。入入，咁同埋冇佢哋嗰個 package 入邊冇 training 噶嘛。咁如果你要做 training 同埋同時間嗯，食低卡，你都話啦，你邊有力啫？你都冇力做。冇可能，咁你要增加冇可能，肌肉啊嘛。咁入如果條路咁難行，我梗係行條易啲，一個個都600啫，因為縮少食嘢時間，跟住狂食啊嘛，唔使計。但係其實到最後個效1600嗰啲咧，真係做嗰啲咧，我見其實都麻麻地嘅。唔聽人講嗰啲，咪嚟到成日都冇力啊，軟賴賴啊咁樣。即係我諗咧，for 我唔知點解我嗰個 Zoom，我唔知點解 show 唔到個樣咧，點解？係啊，but anyway，嗱，for visit 咧，for visit 咧，我覺得 for 影相嚟講咧，我覺得你話喂，我唔食嘢或者我淨係飲水 fasting，for 影相咧，我覺得 OK 嘅，但係 for 訓練咧就唔 OK 嘅。OK，你話喂，會唔係喎？我要影相喎，今日我試下 fasting 2日，OK 咩都唔做嘅，OK 我淨係行路嘅啫，做 yoga 嘅啫，跟住預備2日之後 for 影相咧，我覺得係 OK 嘅 for 影相，你要 get lean 啫嘛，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如果 for training 嚟講咧，係完全有問題嘅。咁好似張玉凡咁講啦，你成日 fasting 嘅話，或者食得好低卡路里，600卡路里一日，女仔都好難嘅，話你聽。女仔都好難，女仔真係都好難。講真，係咪？譬如你平時食開1500或以上嘅，你突然間減一半，你其實你行步路都冇力㗎。我話你聽，冇話，喂，佢哋好似佢哋啲明星歌星，仲要跳舞又要成，我諗得佢哋真係會死嘅，會好易抽筋啦。第一樣嘢我諗到嘅好易抽筋啦，所以當你做花食嘅時候，我哋多數會叫你哋做咩呢？飲 electrolyte，OK，防止抽筋。啊，補充翻啲mineral 咁樣啦，咁樣會去做咯，多數都係咁樣嘅。OK，咁樣就唔好亂咁試啦。係啊，就咁。關於 diet 啊，訓練有訓練有咩有問題？有冇人有問題？我個PowerPoint 完晒㗎啦，今日。OK，今日就完咗16個 slide。OK，有冇人有問題？O 唔 OK？Ricky、Scarlett 得唔得？O 唔 OK？阿 Brian 就啱啱嗯 係 Scarlett 講啊，有冇 Oh, 問題 I'm okay. I'm？You OK？just, You good？yeah, I'm just trying to get used to How's your it. chin up? The eccentric chin up. Is it good or no good? Oh, it's really hard. Really hard, I'll keep right? trying it. OK，keep doing it。咁啊 Okay. eccentric chin up 咧，其實好重要嘅，即係其實chin up 咧，點樣可以做到 chin up 咧？其實我再講一次啦。ideally 我哋會係 hold 喺上面，hold 喺上面20 to 30 second isometric hold。OK，chin above the bar，呢係第一個步驟。咁你話我唔係我第一個步驟 OK 啦，做到嘅我 OK。第二個步驟就係咩咧？Stay two 就會係 eccentric 30秒 eccentric。OK，one set 一 set 30秒 eccentric，由上邊慢慢 eccentric 落嚟。第三個 stage 咧就會係5 reps 4秒 eccentric。OK 就係咁樣啦。
OK，咁啊，如果我做唔到4秒 eccentric，我哋可以翻落去 stage two，做30秒 eccentric 先。咁你話哇，做唔到，我真係做唔到啦。OK，that's fine，因為阿 Scarlett 嗰個 gym 咧就係 home gym 嚟嘅，咁佢冇 lat pull down 冇 cable 啊，咁就會比較難少少去訓練個背部嘅，咁所以就係咯。咁咧嗱，其實做 chin up 有幾樣嘢嘅，第一樣嘢你一定要夠輕，個 body fat 要比較低啦。第二就係 get stronger，咁你就可以做到 chin up。我多數全部我哋 Team Canada 所有女仔都做到 chin up 嘅，基本上係大部分90%啊。90%都做穿入嘅，咁我希望你都成為一份子，咁就好啦。咁啊係 tough 嘅，係 tough 嘅，OK 係 tough 嘅，咁啊係難嘅，咁啊克服佢咯，克服佢咯，咁啊，yeah 就係咁樣啦。咁啊大部分嘅運動員都有進步啦。阿 Daniel 而家 cutting 緊啦，Ricky 而家 gain face 啦，咁就 gain 得幾好啊，我覺得 Ricky 而家嗰個進度，嗰個 strength 啊都上緊去嘅，咁我所以我都幾好嘅。Brian 就 recovery 緊啦，Jeremy 就繼續pickleball 啦，繼續 get lean 啦，即係好似而家佢同阿 Jonathan 都係康復之後再上啦，再上即係啲 strength 再慢慢上翻啦。咁啊 Jeremy 上得都上得幾好嘅，Jonathan 都係啲 strength 慢慢每個禮拜都上翻去嘅，咁都幾好嘅，都 OK。咁啊睇住啦，睇住嚟做啦，就唔好咁 aggressive 上磅，即係上翻個 strength 就得噶啦，千祈唔好急。OK，咁啊 Scarlett 嗰啲就譬如啱啱 join 嘅，就 body composition 嘅，咁就慢慢減啦。我會 suggest 0.7磅至1磅一個禮拜啦減。因為減磅其實即係我哋話，喂 body composition 喎，係咪一定要減磅咧？咁樣其實磅同 body 即係同 body fat 都會有少少關係嘅，唔係直接，但係有少少關係嘅。多數你減住，譬如你個 weight 比較重嘅話咧，或者平時即係重嘅，都會相對地都會減到個即係減磅同脂肪一齊都會落去嘅，就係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咁當然啦，有例外嘅，有例外嘅。你個磅可以唔喐，個 body 淨係嗰個 muscle mass 同埋嗰個 body fat percentage 去改變嘅，亦都會有嘅，亦都會有嘅。咁所以咧，要盡快買個磅去度個 body fat percentage，咁就會比較準確多啲。即係我哋要收集多啲 data 咧，咁就會好啲啦，就好過淨係 focus 個 body weight，就係咁樣啦。OK，咁啊，yeah，我覺得 OK。如果大家都冇乜問題嘅話，我就今日停喺度。今日好短嘅啫，咁就我就今日早啲瞓啦。OK，咁就聽日就坐飛機去比賽。Daniel 點樣？啊，想問咧，因為我覺得咧，我嘅 bench press 咧，其實有啲，即係我唔知係咪我個 weakness 係 push 咧，即係我覺得 bench press 好難進步，即係有進步嘅，但係好慢或者好 OK，耐，因為我嗱啲人，因為我有都有 friend 去 push 咧，我睇佢差唔多每個月都有分 PR，我心諗哇，點解佢可以咁嘅咧？但係我咧，我係幾乎塞同一個動作可以1、2年翻到去。OK，嗱我咧就係咁樣講嘅。嗱，因為咧阿 Dan，我開翻個喺個 training log，咁啊聽唔聽到佢想去問咩？Bench press 個進步好慢。好慢，進步好慢嗱。譬如我而家做緊啦，譬如我上個禮拜去做4 set 5下220，今個禮拜做4 set 4下230，咁係咯，我慢慢推上去咯。之前係2下235嘅，咁慢慢推上去係有進步嘅，不過係慢。咁即係有冇進步啊？係有。第一樣嘢，頭先佢話 compare 另一個 friend，另一個 friend 佢係咪 cutting face 先？而家 Daniel 係預備緊比賽啊嘛，預備緊比賽嘅話，即係 cutting face 啦，進步一定係慢嘅喎，甚至可以係冇進步嘅喎。咁佢個朋友係 gain face 咧，就係 cutting face，食幾多卡路里，係咪 lateral？咁我要問好多問題啦。究竟你個 friend 係咪 cutting face，係咪 lateral？你知唔知 Daniel 吓？唔知啊，唔知應該係係啦，一條。係啦，唔知佢食緊幾多卡路里啊？你食緊幾多卡路里啊？
大家要 compare 呢樣嘢，同埋佢個 body weight 係幾多？因為 suppose 我 contest prep 我就唔會 expect 我會再有任何好顯著嘅進步嘅。OK，即係你 before 去到12個禮拜咧，你都可能有進步嘅。OK，但係進入咗12個禮拜裏邊咧，就應該冇進步噶啦。OK，而家你15個禮拜啊嘛，仲有15個禮拜 weeks out 啊嘛，咁都可以有進步嘅。但係一進入12咧，你就個進步會好少嘅，因為你而家個 body fat 而家去到11%度。OK，咁個進度一個 progression 一定係慢噶啦，講真，一定係慢噶啦。但係你唔好記，你都冇忘記喎。你個 deadlift 都做緊4餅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唔差喎。你問下你個朋友，佢個 deadlift 做幾重？有冇4餅？OK，個 squat 有幾重？你而家做緊325、335，OK for reps，OK 4餅，即係你要 compare 幾樣嘢咯。喂，佢個 bench press 勁，how about squat and deadlift？就係咁樣，即係我會 compare 幾樣嘢咯，就唔係 focus 一樣嘢咁多咯。係咪？當你做 cutting phase 嘅時候咧，或者 contest prep 嘅時候咧，第一樣嘢會跌嘅話咧，個 strength 會跌咧，就係 bench press。其次就係 deadlift 同埋squat，得唔得？多數都係嘅。你個身體唔夠 carbs 唔夠水分咧，個 bench press 一定係弱啲嘅，相對地都係弱啲嘅。OK，解唔解答到你個問題？ OK，明白。咁其實喺好似依家我 15 weeks left 咧，我都唔 expect 仲有得 increase strength 定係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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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 no，你要 improve 係咩到咧？個 conditioning。你要 因為你而家係參加 bodybuilding 嘅比賽，唔係 powerlifting 嘅比賽嘛，係咪？哦明唔明啊？啊所以你而家我哋係用 strength，不過我哋個 percentage 好少嘅咋 strength。OK，但係其他嘢大部分80% 嘅 program 都係 hypertrophy 嚟嘅。但係我會 keep 住 strength 嘅，我會 keep 住 strength，好似我自己我都會 keep 住 strength。但係大部分80% 都係 hypertrophy 嚟嘅。佢最主要就係令到你可以喺比賽喺台上邊展現到你嗰啲 muscles。OK，因為你冇 strength 就冇個 muscle，其實係一個 indicator，可以 keep 住你個 muscle mass 咯，高嘅 muscle mass 咯，係唔好，因為你個 strength 一跌咧，你個 muscle mass 就會跌好多噶啦。OK，一定會嗱，記住你 contest prep muscle mass 都會一定會跌嘅，點都會跌少少嘅，但係希望 ideally 唔好俾佢跌得太多，得唔得？一定會跌少少嘅。你問我嘅 muscle mass 有冇跌咧？我有嘅，我啱啱呢個禮拜做咗in body 嘅。咁我最高峰嘅時候咧，最高峰12月嘅時候咧，個 muscle mass 係98嘅。我呢個禮拜咧係91.7。OK，即係呢半年我冇咗7磅嘅 muscle， 係7磅嘅 muscles。OK，就係咁樣啦。OK，就話嗰陣時185磅嘅，而家我做 in body 嘅時候咧，係171，係啊，就係咁樣。OK，就係咁樣。OK，有冇其他問題？幾教練你上次比賽好似16幾嘅，好似165定上年166喎。上年上年你 last 翻 year 嚟嗰陣時，之前嗰次比賽好似160幾嘅體重，係咪？ last year，今年咧我都係170，上5月係170，上weigh in 嗰日 weigh in 嗰日170。咁我今年咧我係因為 classic physique 係唔睇 body weight 噶嘛，咁我就今年我就冇專登刻意 push 落去165，咁我都維持喺170、171度。咁我諗住星期五 weigh in 咧，大概170度啊，跟翻住5月嗰個 body weight，係啊，OK，就係咁啦。Yep，都 OK。啊，睇下上台睇下點樣啦，應該個 conditioning 就 OK 嘅。而家最緊要係個 posing，係上一次5月嗰個比賽，我自己睇翻自己嗰個 playback 都係 posing 出事嘅啫，posing 出事。如果我執翻靚個 posing，應該就 OK 嘅，就係咁樣啦。OK，好，咁啊，睇下出嚟個效果點樣。OK，that's it。
咁啊，我再睇埋你啲 training record，咁我就休息噶啦。OK，啊有啊。得掂掂，OK，再聯絡，拜拜。 Thank you。